翻面目有9秒9飆出去摩田村。我記得我讀書嗰陣寫議論文啦，次考第一嘅次都係。咁啱啊！我都係最叻寫議論文，而最唔中意就係寫抒情文。唔係，我最唔中意寫描寫。描寫 O K。抒情都冇問題，因為我本身係好感性嘅。我比較理性啦，我本身讀理科，但係依家我文商。我科化學嘅，依家我文商對。我生物係屈機程度嘅，只不過我物理全考。我講嘢細聲啲。我物理全考啫。嚇，咁啱啊！我數學同文理都好差。嚇。不過我中3嗰陣，除咗數學同文理，全部都有翻70分以上嘅。我都係。除咗數學，我數學 O K 㗎，數學同埋。即係咩經濟啊、地理、世事，全部都70分，即係基本上萬分正。係啊，我最憎就係光學，我計極都唔識㗎。嗰啲咩什麼乜嘢做咩？圖號。咁啱啊，都係。祖兒公主又話。係啊。冇得呢個流動數據比較可惜啲。做咩啊？我冇上台㗎。算啦，翻去用電腦 app 揾我咯，我經常 online。又係嘅，5187。喂，小心你部機都冧喎你。我知。嚇？我話佢。呢個係水英1成哇！上次281、286，再前啲930我都有抹。再前啲930我都有抹。930最後一班全西啊？唔係，我係當日去動漫節嗰陣順便去影㗎。我動漫節。好大都係整個動漫。我得一成係動漫。嗰陣咁啱係特別時間表，所以其實唔可以作準咯。特別行車，因為你都知嗰日反部界可行㗎啦。哦。所以係特別行車。唔能夠作準。我因為覺得呢個香港冇一個政治家冇一個好人，所以已經冇理政治好耐。不過老實講，我自己9月7號就同我成班同學一齊去咗包定總，成班同學。都講緊有半班，我哋班我上次出去遊行已經係菲律賓人。我哋有32個人，我班32個人都有最少半班人。我上次去遊行已經係菲律賓人。我呢度3個。唔係5個，唔係4個。唔該補數。咪4、5、6、7、8個。哇，8個。我都話咗係，我都預咗係下晝先會開始多人啲會。哇！你搭咗幾多班車啊？你搭？我搭咗2班嘅班，呢班。一班6個7秒。6個4。啫。哇！成12蚊喎，你真係。反正我翻到去，我阿爸會當我今日翻學。其實我係用翻學做理由出嚟嘅。反正我本身禮拜截至上個禮拜6為止都有補課。OK。截至上個禮拜6為止。截至上個禮拜。明白，聽得明。因為好重要，所以要講3次。今日變咗 happy 啊！你上巴士大殿咧，982X 嗰架九巴嗰張相前頭嗰件藍色衫嗰件咧，我嚟㗎。哦。咁真係要翻去睇啊！我唔知點解咧，我明明坐喺車頭同咗巴士埋出去，咁都俾人影入貼咗相。話你知，眾康村其中一張相係我特登放入去嘅，眾康村嗰條目。我利用陸運會嘅優勢，順便將某幾個紫衫軍影入相。紫色衫嘅家伙，即係我哋學校嘅運動服。紫色衫嘅家伙。即係我哋學校運動服啊！3個。我上層已經爆咗啲窗口位都差唔多爆咗6成啦已經。我諗
咁我真係要考慮下。我唔想打站名啦，我直頭 copy 晒佢算數。係啊，你打時間咪可以自己認到時，唔係啲大站名，譬如博啲仲要分段站名，咪打譬如青沙啊、顯耀啊嗰啲，咪打下其他啲算數啊，自己知咩事咪得咯。冇計啦，我份人都 OK 認真，某種意義上。我都好認真嘅問題，呢個同時間競賽時間，你越認真嘅話，你越打得慢嘅啫。我都係個好認真嘅人。問題係你而家同時間競賽打到佢隨時開車，海福花園。佢隨時開車唔會通知你。1406。我個標05啫噃。差唔多都係差唔多嘅時間啫嘛。我天文台鐘05。我用學校鐘咯，學校打鐘嘅鐘。哦，手機005我真係。大概4個度，阿包。我手機都輪到。最衰手機做唔到 Ctrl 加 H， 即係咩？即係全部取代。Ctrl 加 H。OK。其實依家應該係 Ctrl 加 F 有買㗎啦。Ctrl 加 F 搜尋。依家嘅 Word Ctrl 加 F 都做到㗎啦。上青沙咯應該。未到。係會兜埋。未兜埋。兜圈再轉翻入嚟，其實就81一樣咁戇居。但係要兜埋你個班啊嘛。其實同81一樣咁戇居。喺度。笑死。明白，跟住呢個小回旋轉上去。雖然某多唔少都係因為呢條橋嘅錯，呢條橋嘅錯，原本。呢個吹獎啫，呢個吹獎呢個真係。係啊。有人，竟然有人，嗰陣時係冇人。我今朝11點零嗰陣係冇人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個。我再聽一聽八達通聲。6個啊？係啊。上到隧道口再慢慢改晒啲時間佢。入到隧道就慢慢改。隧道口。個親唔係停燈都得嘅。一邊都有人落車啲特別美林。聽唔到中傷嘅。唔係上咩右亂馬啦。你香港嗰邊有人，我喺 Facebook 嗰邊 KX675貼咗亂馬86B 最後班次。哇！86B 最後班次。有亂馬。正啊亂馬正啊。嗨你正啊！有幾可以有亂馬俾你？真係第一次喎。真係嗨你正啊喎！第3次你已經。酒吧啲新步驟係都唔錯啊，啲87A200嗰啲 run 都幾好啊。都可以接受嘅問題嘅。喂，等啊喂 ！Congratulations, General。等啊大佬，哇咁點影啊大佬？俾啲牌遮住晒。嚴重處咗。搞嘢影咗。我影到車牌，好可惜。呢個係唯一敗筆。真係有美田啊！真係。係啊。美田邊？呢個係回程專用。即係個站都貼晒嘢。有心做啊，好明顯。哇！咩啊？成班人喺度影。哇！幾多人啊？成問聲啊，仲要跑添喎。喂，成班自己有乜都係。真係成班行家笑。雖然睇到幾多啊？粗略估計10幾。雖然睇到呢班人，我都唔夠膽認佢哋做行家，有某種意義上。係覺得好㗎啦，太瘋狂啦，佢真係。點解唔喺總站慢慢條咁影咧？唔係點解經美林㗎嘛？美林巴總。係啊，點解冇行過搭即過咗？佢諗住喺度影出去，然後直停燈位啊！喂，佢哋跑得切嘅。
好明顯唔得啦。佢哋又唔係可以9秒9跑，佢哋保特都唔掂啦，保特都唔掂啦。佢哋又唔係可以，佢哋又唔係可以做到1秒又攤手不跑去葵涌嘅驚人速度，1秒係1秒。差唔多搭勻全香港嘅巴士，差唔多每條線都搭過，無論新九呢度，但係美林比較少人。唔係美田呢度。哦，美田。美林喺嗰邊。我知。咁呢鋪美田比較少人喎，其實係咯。1%啫喎。唔係話呢鋪美田少人。美田不嬲少人㗎咯。我對翻上一次，我對翻上一個記錄。上鋪係幾個？阿班行家去晒邊先？應該已經派嚟，係擋住條路㗎直頭。呢啲叫做巴膠，唔係巴迷。嗱，記住先啊，呢個巴膠唔係巴迷。我哋呢班友，你所以影唔到佢哋圍繞馬路嗰一刻。係超馬路。唔係喎，我影到我錄影啊嘛，我就影晒㗎啦，你真係。喂，就呢度做2個喂。咁多行家嘅。今日都幾多行家嚇！我今次跳出嚟係一個正常嘅。我都係啊！我第一次搭新線嘅，搭追過幾次，第一次係當年249X。我搭唔到頭班車，因為我嗰陣搭唔到頭班車。我直頭識買。第二次係9X，第三次85X。我哋2次，第一次。跟住有一次。前面有大包圍啊！唔驚㗎喎。我過去再轉車，所以我直頭揾咗條都。你唔使㗎，喂，你唔怕行斜路嘅話，西邊街硬上咪都。結果我好戇居咁行，好睇上。2個。我諗起我都覺得我自己戇居輸。你兜上西角城過咗正街上水行，哇！行上。哇！小心，趕唔切㗎，如果你要搭。好彩趕得切。趕得切。啱啱好時間。趕得切。時間啱啱好。嗰班人諗住，嗰班人又為啦，都話咗佢哋係巴膠唔係巴迷。一定影佢一定。一定死緊啊！你哋。鋪上巴士大典。入鋪上巴士大典。放心咯，我影埋，錄埋影㗎啦。我需要你唔係帶今晚鋪上嚟啊！唔係，我上 YouTube 㗎啦，放心直接。我需要你 pen 帶而家。上 YouTube 㗎啦，我。你話你做喂，你飛咁夠嘛？飛林。同行嚟咋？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前邊有一大堆喺度圍剿緊啦，阻住個地球轉啦，都唔知佢哋想點啦，係啦。喂，俾個位你坐。俾個位你坐。呢度得。哦，呢度得。咁學陳百祥話齋，今次你做冚家產。講得好。雖然我都又圍剿。對。攞。唔介意可以坐呢邊喎。你住美林㗎？唔係。住邊啊？翻嚟。哇！咁遠。係啊。真係有實。Extremely dangerous。係啊！真係對我哋個名啊。哎呀，驚喎！哎呀！恭喜！你第一程係咪應該？頭先美林上咗幾多件啊？上咗幾個？美林六個。OK。感謝。好，然後係南昌。邊知佢巴士大典啊？唔知。我哋諗住 upload 上去，諗住今晚即晚 upload 上去。反正我影。又亂碼啦！唉，繼續。唔介意我坐呢邊喎，講真。唔好影得咁，真係唔好影得咁辛苦啊！講真。係咯，你見到喘晒氣咁啊，嘅都。師兄冇事啊嘛。不過都係我秉持嗰句，講嘢真係要細聲啲。呢度仲有好多。喂，南華過俾我。喂，你講咩先？相。我部相機冇啊。O K。好威嚇。唔緊要。放心啦，我今晚都會喺兩邊，同埋我都會做翻自己最中意嘅習慣，就係每次搭完新車之後寫翻篇文。鋪上邊度？鋪上我自己個 blog。哎呀，鋪上嚟鄉土嘛，大佬，我鄉到過嚟啊嘛。我249X 寫過一次，796X 寫過一次，85X 寫過一次，930亦都再寫過一次。我寫過920啫。
同成班包咪一齊寫。我基本上係用試答嚟寫翻出自己嘅感覺，但係249X 喺第二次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太過高估佢。我樓上差唔多坐滿晒人正常八成啫。唔係呢差班係唔多啦都，你小心小心。呢代其實我要哇！呢啲話記得。哇！不交足嘅極品嚟㗎，大家可以見到。極品中嘅極品嚟嘅呢班就係。去到管制。今晚氣象喂版嚟啦嚟啦！得我知。係嚟咩？咩啊？咩啊？要去到管制區之後去趕佢哋啊！我以為佢諗住去驅趕佢哋添。正要話呢度有兩嘢。隧道管制區。隧道管制區都咁行入嚟，你擺蟹真係熱命場。真係影低晒㗎啦，已經好順利。包括頭先佢哋喺度阻住成條碼頭今次攔住。做咩碼頭？唔係成條馬路攔住晒。我哋由美田過嚟美田兜翻出嚟，成班友喺度攔住晒啊！推到吹脹啊！真係班友。你有冇差佬？哇！你哋睇邊仲誇，追喺個部車前面。哇！仲有超遠距離。哇！之前咧但我要，其實我要成5點幾6點我先翻到嚟。距離我要5點幾6點先翻到屋企咯，最快。因為我又要補習。見啦。角下邊一位啊，今次呢位咩？鄉土邊一位？冇去到。咩啊？我係 NDS。哦，即係揸 NDS 得825。邊個？唔係我哋講嘅鄉土啫嘛。鄉土嚟咧？祖兒公主政治組。哦。KG4。咩？KG4。NDS 825，見到高達頭像加女仔簽名檔就係我。我翻頭嗰個啊嘛。我應該冇人識㗎。咩啊？天使靈我係識。咩話？在下應該都薄有名氣嘅，曾經上過網店。薄有名氣嘅在下就曾經寫過網店。網店都有我題目，都有我歌啊。係啊。薄有名氣咯，所以我只係咁講。等下先，作翻大家個名先。有咩交換電話？電話唔使啊，而家上網咁方便，費事唔同台收錢啦。就係嘅。等陣先啊。你要咩說法啊？你用咩說法㗎？我啊，我冇講啊。你知㗎？英文啫嘛，係咪？自己打。到青沙啦，終於。我呢個我嚟嘅。係啊，喂唔係啊，你唔好打你嗰個英文啫嘛，打你嗰個英文嚟嘅。香港英文名，香港用戶名。香港嘅 user account。係香港 user name。我話5點你自己揀說法，好多說法㗎。喂。唔係。左線搞乜鬼？我頭先嚟嗰陣係快線封咗，對面快線封咗。哦，快線封咗，又有班同行街度添。喂，喺度佢哋呢啲唔使10秒俾人趕走啦。Thank you。佢哋點入嚟？第一，佢哋點入嚟？呢度唔會入到啩？70X係你喎。係啊。我覆過你啲 post 㗎。哦，原來個客就係 KG。係啊。高質。我覆過你啲 post 㗎，我仲記得有一次鬧爆你添啊！記得有一次。我記得有一次鬧爆你，你出啲 post 我鬧爆你㗎係。就係你啊！喂，文明不如見面。你好。師兄你好。我呢個名不經傳，名不經傳嘅。多啲上啦你。我呢排我諗我1月之後都應該盡量搞啲上水，直到4月之後。考試。DSE。冇錯。所以呢段期間如果有咩新事，我諗我都出唔到去㗎啦。有咩新嘢我都出唔到。諗住邊個 district 嚟㗎？諗住嚇？邊個學系？其實我諗住係真係負責 engineering 啦，因為我都係諗住讀電腦系嗰啲。但係如果有第二個選擇，我會揀urban studies。70X係你啊！城市規劃咯，我本身都幾中意城市地理。喂，我想問難
攔型個攔嘅咋？嚇攔型個攔嘅，攔住人嗰個攔啊！即手邊我記得。即手邊咯。啊！南昌村英文名top 亂碼嚟嘅呢個。頂。打拳都多唔多啊？打拳幾有？我自己第一次嗰陣幾有？幾有第一，1.8。多你打。我自己打嗰陣有多唔同咯，我自己我一點零教嗰陣冇太多唔同喺度。我尋日先搭嘅277X嘅文啫嘛，尋日先。我哋嗰個係巴塞羅。係啊，發飛仔嚟㗎。我你見到發飛仔咁 logo 就係我嚟㗎。總之巴塞啦。係啊。我嗰個應該係咯，菲林632仔。得啦，認住你70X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哇，989係咪自殺嗰個？基本上見到高達頭像加識得轉嘅簽名檔就係我啦。得啦，有乜事網上見啦，有乜事？因為我個簽名檔咧係你 refresh 一兩次就會見到佢轉。我知咩程式啦，用過啦。CGI 冇錯。我入晒好多圖簽名檔入邊，除非準備隨時使出嚟啦。不過唔得閒轉啫嘛，而家我都好忙 ，Ivy 要考試。哦，海麗哇，好靚海麗村。同我哋和斜嗰邊新起嘅有得拍，有得比。佢入咗房未啊？你和斜一步西九龍。依家做緊最後嘅品質。啊？依家搞緊最後品質喎，好似。我和斜有新。做緊最後嘅品質咯。喂，搞乜鬼？係新係798啲咧，後邊拉過嚟。定914嚟㗎？應該係資版。如果係穿過去嘅話，應該係798做完翻嚟。翻嚟796啊？798穿翻過嚟，做完798穿過嚟，我諗。好啦。嗰邊咁睇嚟應該係廠，咩做798廠？做完798翻廠㗎啫。車速唔可以話好快喎，就住嚟嘅，好似有隻嗰陣搭唔到920，我做咗個替代方案。做乜88R 特別班次，終極食水。超貴啊！個88R 喎。傻啊！終極食水，但係亦都好極快，真係名不經傳。唉，我諗你搣咗920嘅數唔抵，真係幾多行家，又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成排坐晒車頭喺度吹水。都冇計㗎，我920開過要8行。嗰日禮拜一，禮拜一。8月啊嘛，好似係嘛？唔係920X啊，我哋。920超似8，原來已經8個零嚟。啊8個零㗎。嗰部應該係8個零。係啊，6頭定4頭啊？唔係，睇落似4頭8個喎。零嚟。因為佢冇 I 聽啊嘛，個城巴冇 I 聽啊嘛。應該4字頭嗰啲車。跟住嚟嘅時候，我又第一次見識到701依家新路線有幾黃。雖然我都知呢個係不可避免嘅因素，我都知呢個係不可避免。你戇居都唔戇居得個70X 啦。佢喺嗰度兜唔知幾多點，實際上最戇居。我前日搭70X又諗住翠屏村行去上水探朋友，去華寧村探朋友。但係我諗最戇居一定係絕對冇人夠81咁戇居。81，我81。哦，肯定冇人夠佢勁。所以我又唔贊成你去華寧村探朋友，我277好過啊真係。係咯，有 BBI 㗎嘛。都唔知佢哋有乜70米兜喎，所以冇乜所謂嘅我係，我冇乜所謂嘅。喂，咁我今晚巴士大點等你喎？今晚我睇你啲相喎。
我會盡量，我會盡量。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就算呢2日咯，最都冇法咯。冇所謂。前面第一個人。你要話埋俾你。睇下先，要咩呢度應該冇啊。冇晒。呢度應該。頭先美田嗰邊先恐怖咧，問題。哇！美田嗰班真係極品中嘅極品。10幾人攔住條路嘅可以真係，跟住之後仲有幾條友入咗管制區嘅真係笑死喎真係。極品中嘅極品。真係。入管制區嗰啲係極品都冇行入嚟啊，大佬。係啊。入管制區係極品中嘅極品。等你哋啲相啊！今晚已經 po 上氣象版啦，今晚我會 po 上嚟。有關氣象版咩事？成10個有9個巴迷。我個氣象鄉土氣象版咧，10個9個全部巴迷嚟嘅。係啊。都係自己人嚟嘅。事實上我都懷疑，究竟巴迷係咪比較偏向於揀地理？我唔係，我雙方，我文章嘅。因為我係睇中有城市規劃同交通運輸，所以我揀地理啦。我係睇中氣象先揀。但係好遺憾，我哋學校冇教到交通運輸，所以我懷疑我今次呢份 mock 嘅地理卷2，我係食得屎。我完全冇温過天氣與氣候同埋呢個珠三角。哇！氣候好易做，氣候開就好高快喎。天氣與氣候。呢度我地理未啊？嚇？讀初階未啊？讀過？讀緊啦，一直讀啊嘛。氣候嗰 part 咧咪有緊咩咩Southern California 啊、撒哈拉啊，幾正啊真係。因為天氣與氣候咧，我個人就唔記嗰啲術語名。珠三角你竟然唔班喎？我唔中意。我唔中意。珠三角還好彩仲有一個細過我。90年出世 ，Ivy。90。珠三角還好彩有人起碼你可以用睇我天氣語，起碼你我都係風景，我風景。係啊。珠三角還好，好似話呢度咁多個巴迷得我最細珠三角都嘅還好，起碼你仲有第3個工業可以。哇！工業換到我抽筋啊！工業我讀嗰啲都。我都覺得換到抽筋。有一個人搭呢度有一個人上車。啊係喎，你係啱嗰個隧道嚟喎係喎。有冇人？啱啱隧道啊！我諗緊咧，我哋陣間兜翻落美田嗰陣咧，會見到啲咩？好明顯又係嗰啲嘢啦，講得好講得好。喺格仔區嗰邊一定會見到。好明顯落美田嗰區係另一條橋，嗰邊嚟㗎嘛。格仔。上係呢邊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度係海福，上係呢邊。但係你覺得佢哋會唔知咩？即係其實兩個位嚟嘛。但係你覺得佢哋會唔知咩？咁啊係。佢哋只要行上去格仔位嗰邊就。我哋有即係呢鋪上啲格仔位啊嘛。我呢吉帝善哉。咁鋪仲呢個我呢吉帝有入網打針。有埋片㗎嘛？嗱連續㗎嚇，有埋片㗎嚇。咁鋪喂唔會嘥你電啊嘛，我而家得咁樣翻去睇喎。我用咗4分1啦已經。我用咗4分1電啦已經。因為我全程用嚟聽歌記錄嘅關係，所以我依家就61。我今日出門嗰陣係80人。我而家大把出門我7點鐘出門76、96，而家得返26。咩抽？咁悲劇。冇開冇 WiFi，我兩個同一牌子啊嘛，所以傾得埋我哋兩個同一牌子。1750。啊？1750。我 Sensation XL。XE 定 XL 好明 XL 啦，一場我學知咯。就係嘅，我係 E，我貪佢有耳機送，有強力嘅耳機送。我以前我都係XE 嚟㗎。XE。嗰隻耳機聽搖滾係正，我聽情歌真係。我用嚟聽動畫歌，唔好意思。哦。動畫即係聖我就冇明嘅。加入年齡層啫。唔緊要，我唔會歧視動畫迷嘅，最多唔去動漫展嘅啫。大概落咗幾多個啦？動漫咪都得嗰啲靚模啫。我有 friend 好中意動漫。我唔認同嗰啲應該出現喺動漫展，唔好意思，我一直都唔認同。唔係應該畫嘅出嚟到咁咩？點解要係人出嚟嘅？深水埗有深水埗差館，即係東京街已經。最多人落第一個最多人落車係車站，第一個。捉得切喎，捉得。因為上次頭先我喺下層，第一次入我喺下層街嗰日我記得好清楚，但係落車再落車我記得好清楚。但係呢邊嘅話，我諗就要靠師兄你幫我。得，冇問題。感謝。上車我都仲可以聽八達通機，你大概估計下。得，我幫你記得。好感謝你。
呢度前面第9中心，我已經睇到有人流。嚇！喂，真係又有行家。人龍啫。幾難冇行家。有一樓今日第一，我唔記得幾點站添。點解南昌村嗰陣幾點到啊？嗱，啱我個個都就知啦，而家呢個街幾點？有蛋行喎，唔搭啊真係傻。呢條街14200，佢整一半個鐘頭係打流槍冇人掃佢。大概我諗20到。你要明白。大概我諗係3分鐘差。真係好，九巴真係有心做呢件事，我明。遲下281A 同281唔係遲下87B 同都係轉清水嘅啫。同埋我知 87B 維持照舊，87D 照舊。如果唔係點同8K 做 BBI？哦。你唔好唔記得個癲到冇人有嘅 BBI，行家一名。咩啊？邊度？疑似行家一名。邊度啊？黃色衫鋪喺馬路個位。哦，6K 到。所以咪話唔走前係咪就係咁解咯？疑似。九成係行家。邊度啊？邊一巴士9成係行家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佢最近佢跑緊個站啊。係啊，仲有區議員陣間都會。我喺頭先就見到影景邊見到一個應該係區議員嘅人喺度問意見。係喎，我影相之後去晒名啊嘛。呢啲心態必須理解。好勁！快少少，唔係會俾車撞。哇！有幾多人啊呢度？31B 真係個。5個上車。 5個。車咧？冇事。一個行家落車。有人落車。11個到。落車。11個落車都多喎都。我哋啱啱個行家佢到呢度落。呢度我都話呢度係第一個多人落車嘅地方，西九啊嘛。西九中心。話說入面已經變得好荒，有3條係人咁品嘅路線。我知邊條啊？66 59A 66 117。係咯。59A 叫見得人。59呢都叫見得人。59A 因為佢而家係做緊接力3段決，同59M 59X 做緊3段接力賽。即係點啊？旺角至美孚59X， 深水埗至到荃灣59A， 荃灣59A， 3段接力。傻㗎。咪3段接力啦。你其實放得喺嗰度都嗰3條線都唔慌，我覺得邊啦。當然你條路落咗熱狗或者有人遊下車。你硬係要計嘅話，其實計埋259就4段接力咯。雖然259 B 同59X 係冇嘢人，係冇嘢攬埋。唉。而且眾安街等下66啊，等到我火都嚟埋4個接摩班車。等66M 啦。66就算啦，真係唔好理佢啦。一早算咗啦。嗰陣我追熱狗嗰陣咧，我去到港鐵，我搭89，我喺馬鞍山放學，89D直接去到咗。點追邊款熱狗中意？其實我冇特定嗰陣，我見一部追一部。我中意平治，富豪平治。但係如果要講記憶深刻啲，應該係都城。都城我哋慈雲山大打3D 成扎都城家務。我嗰陣成日都16D，唔係3D 啊，3度啊，3度係。我嗰陣唔好話係 K 巴，唔好話 K 巴啦，就連71A 都成日有。我好中意你。我已經見到人工，但係好似係36B 嘅。你全中咗36B 嚟嘅。呢度對面有高登，咁即係已經好快就已經去到咗。轉個彎就青山道。係啊。唔使啊，山地前面青山道咯。咁即係已經一個都算幾快喎。好快就去咗2個購物熱點啦。都算幾好喎。幾好喎。我哋開車係1358，開車1358，依家半粒鐘1358喎。抵。約半個鐘。約咗係啊，約半個鐘。啊，大半個鐘。睇翻個行車情況。因為而家34分。睇翻行車時間係加減翻。
4個字咁樣咯，算。但係如果係由美林起計咧，就係一個好得人驚嘅時間。美林幾點到美林我哋？我哋14、13。我哇黐黐線4個字到，係一個黐線㗎喎。問題等車都係4個字。噔噔噔噔。哇！撞車？唔係。 2格煙白。好似係同時翻小西環，一齊啊！一齊啊！係啊係啊。但你喺錦上度應該14K 兩個方向一齊。真係驚。好啊！我最黑我真係慌。我最憎嘅刀鋪仲係，唉，我唔好再提64K 啊真係。我膠蛋洗衣機係咪？乜？洗衣機。我個人好中意電刀添㗎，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我中意 ATE。嚇 ATE。我中意電刀、電牌。喂，電刀嗰啲唔好膠都得㗎。係。電刀我想問碎咗個碎氣聲。暖氣好正。ATE 我三會行程路好行，尤其是到嗰啲農民嗰啲 ATE 咧，哇行碎到個碎車係啊係好 smooth 㗎係。啊，冇嘢啦，我記得。水電再加個艇仔邊，隊長個隊加個艇仔邊。隊長嗰隊咩？係。深水埗警署啱啱減11，福華街有幾多個啊？福華街有冇人記得？依家有冇人？福華街冇人啊。即係加減冇人啦應該。好似 ATE 即係。大話嗰邊應該多位影啲係咪啊？尤其是依機場當香佢啲 ATE 咧，哇上城碎車，smooth到你唔信。上次我喺饒宗頤嗰邊，上一次我喺饒宗頤嗰邊今朝又見到有行家，我諗今鋪應該係九龍區嘅熱點應該喺饒宗頤。即係其實九龍區係咩位型？乜？應該唔會好多。九龍區？九龍區嘅起碼好玩過你北區先啦。九龍區嘅行家應該集中喺饒宗頤嗰邊。係咩？饒宗頤文物館、文化館之後。北區肯定唔算示威型咯。上坡，我陣間翻大埔。支貨。喂，係我你陣間翻屋企係嘛？唔係。先生度落車，揾個就近嘅。加3減唔知幾多個。又係3。哇！落車好似。即係加3。永隆啦，終於都。260X唯一難搞嘅就係元州街嘅一條。做乜？唯一難搞呢度夾。多燈位。都會塞一實，同埋多燈，間唔中會塞一實。咁樣搭86B已經搭到咁爆粗啦，呢啲今日搞到。反而比我預計快喎，如果咁樣講真。美孚可能會慢咗啲，但係由美有孚翻嚟就900快 M 倍，係快 M 倍你諗下，喺美孚翻嚟。而家先2點。唔係我上次搭阿小飛有46X咧，佢由美孚總站開始搭，後面有架86B跟住我哋尾，跟住佢大圍道已經見到架86B喺我哋後邊。大圍道。即輝里嗰度咧，你住和斜你知㗎，我知。即輝里咧嗰個咪有個站嘅，你一望後面，咦，都啱好嗰架86B嚟嘅，你行大埔道即係白狗豬嚟嘅喎，唔係雞嚟㗎。叉叉咯，喂。睇唔到添。雞嚟㗎。喂，我睇唔有白狗叉叉咯。做石。睇唔到。啱啱寫嘅嘢睇唔到啊！睇算啦，我幫你送咯。好，唔該晒。上車1、2、3、4。你送上車，我送落車。我都諗住 record，不過攞住部機唔方便。呢個位近唔近你結束？ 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。有一個站叫荔枝角鐵路站。7、8。差唔多20個啊。18個。啊，18。18個。OK。18個咯啊？係啊。哦，都幾多。第2個站竟然係元州，竟然係文街去元州商場。元州商場未熟，反正有得過對面接嘅。拜拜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師兄，拜拜。其
起碼一個路口。好 at least one。好似少。咩？跟住嗰陣咧，我睇到好多巴迷都喺度呼籲緊。我去到嗰陣南港田嗰邊，又見到好多巴迷都喺度呼籲大家。你係鋪晒上網啦，成間7-Eleven佢粉爆晒啊嘛！嗰陣係5-4點到，好多呼籲出巴迷互相讓一讓，俾其他喺遠距離射擊嘅人有個位。嚟咗呢度一次咁。巴迷佢合作都冇哋。係啊，我都幾合作。通常叫佢哋，如果個位影完就好行開啲，唔好阻到人，唔好阻到各位，唔好阻到各位師傅。我係都開始數。上車應該係知啊，兩個一隨手影嘅呢啲。三、四、三。不過都幾好啊，但係其實唔派呢啲派電牌車最好啊，又可以宣傳你一直宣傳8項特化，派多啲電牌好啊講真。 7個落車。行家。邊度啊？都係行家。哦，嗰邊。我問3+3減7，應該3個左右上車。係。啲嘅白矮啲咧。4度。話説咧，我哋學校咧曾經試過喺唔知咩事情況底下咧，就邀請個校友咧就將佢架熱狗攞過嚟喎，成架過嚟喎，喺我哋學校。嗰個咩齊心養咩嗰個保持車廂經紀嗰間奧群咧，行咗6條線啦已經，黐線啦！而家行緊6線。你知邊啲奧群噶嘛？富豪奧群啊，咩咁咩保持車？係咯，4方車嗰架咧，行咗6條線出去。睇到房委會。唔係呢個房屋協會，房委會兩回事。係啊。房委會我馬上諗起油塘嗰個根本唔似屋邨商場嘅商場。大盤車。大盤車。我陣間邊不似屋邨商場？你答我啊！邊不似？真係邊不似？邊不似？佢哋唔做，佢哋根本就唔想做公屋生意，差唔多。尚德都已經夠癲㗎啦，有觀光升降機。咩？尚德有部觀光升降機已經夠癲㗎啦，尚德。我尋日先嚟禾輋村行，都吉之島買嘢。個吉之島真係算把啦。我都知算把。我覺得 OK 嘅，除咗食嘢覺得，除咗食嘢之外，其他我覺得一般。除咗食嘢之外。同埋跟住過富豪嗰間 G-Box 打機。我嚟到呢度4-5次咗啦，每次都係嚟飲茶。富林。係啊。後面冇我嗰間 IP 後面冇幣，我嗰間 IP。哦，哇勁嘅。係啊。冇乜人知喎，真係呢度有茶樓。工廠區，雖然一定通常好多好嘢食都係隱藏喺工廠區。你睇長沙灣廣場2間茶樓已經。大把。我哋睇下嗰個街坊廚神，第一集已經有工廠區餐廳。一定㗎啦，新蒲崗都好多。間地鋪都係咁滯，間地鋪10間有9間。我諗起我間唔中搭85X 行過，都見到嗰間好出名嘅酒樓，好出名。兆順。好似係。兆順名匯。哦。好似係，因為佢連個招牌名都印咗喺工廠欄出面。哦，係兆順名匯嗰間嘢 OK 啦，間嘢。唔差都幾好嘅其實都。但係事實上食過一次咁大把咯我。但係事實上我都唔中意飲茶。唔係，我 OK 嘅，但係只不過唔會成日飲，冇可能成日飲。我都 OK，每個禮拜飲一次咯，我係。因為我屋企人好懶。唔係我屋企人每個禮拜都一定會去一次。我大時大節只飲一次，想平時飲唔該你自己俾錢。因為比起嚟，我比較中意去茶記同埋快餐。我淨係中意去快餐同西餐。茶記最後選擇啦。因為有大埔嘅時候，我已經去茶記去到慣，我仲住大埔嗰陣，我係小4嗰陣先嚟多啲。我都應該話巴啲迷嘅慣性都係喺大埔嗰陣建立起嘅。唔係我巴迷，如果有興趣可以去熱狗印象睇下我打嘅。
我以前就而家就我都有收到。我以前就成日搭喂，以前嗰陣係啊時對面有架，你幾時收工啊？喂對面有架啊，有架唉，收工再 call 啊。幾多個啊？加8，唔係減8加。對面嗰架咩事啊？冇㗎，妖咪新一代嗰啲咯。63億乘以5嚟啦，我睇到橙牌。橙牌黐線嘅，嗰個有乜搞錯啫？點解用橙牌嘅係咯，咧？無啦啦做乜6轉橙？係咯，橙好 sharp 咯，你你聽到幾多下日聲啊？咩啊？聽到幾多下聲？我聽唔到。冇聲啊！邊度啊？幾多下聲？冇聲。冇聲好似。佢個細唔係啊，我真係冇聲喎，人影都見唔到喎。有佢咯。佢都話淨係康住我兩杯。好，荔枝角站跟住係。我就翻去快啲上翻去巴士區度睇下其他同行。啊！我巴士我頭先打咗個嘢咯，咪我翻到之後即刻轉800K 翻跟住臨尾好似見到好撚低。啊係喎，你要和斜先。即刻800K 翻去。但係咧，要翻去之前要去個遠啲嘅車站落車，去做一樣嘢，換翻件校服。我真係諗下，我都知啦。咁我點知？醒目醒目臨尾嚟唔到，我揀唔到啊嘛。遠少少嘅車站啊！遠少少。你想幾遠啊？拎住或者翻嚟市中心，反正我喺嗰度行個心，都係2個字左右啫。行翻過2個字左右啫，冇所謂嘅。換翻件頭。冇錯，要維持翻件偽裝翻去。哈哈哈哈！你好似我真係。係咁㗎。我以前昆人出去打機，昆阿媽出去打機係咁着件校服出嚟，然後走去啲吉之島嗰度換。以前我潮汕有吉之島啊嘛。係啊。換翻換便服然後出去打機。唔係啊！我而家都係咩㗎？我原本要去補習㗎啦，而家。哦。我哋準備見，我哋準備見啲自己優啦。喺前面。過埋下一個集就姚宗儀㗎啦。唔係呢個就係啦，下一個就係啦。係咩？Stand by 啦。加5減9，呢個係加5減9。我哋咩加5減9住得 stand by 啦。哈哈哈哈！唉，一部手機一部相機，上下其手。你唔好亂用呢個字添啊！係上面隻手影嘢，下邊隻手。中文攞 A 嘅最清楚，上下其手本來係指對人恭恭敬敬咁解。我知。好。準備睇下啲行家，睇下啲不守規矩嘅巴膠如何出醜。用翻之前嗰啲咯。冇上面手機，下邊相機。你控制到字好啊！唔好手入放心控制到，唔係就拜拜。放心控制到，控制到。係你要 send 咗。貼住個玻璃應該冇乜問題。你固定住。聽唔到？我啲手機啊真係。你 send 你個 email 嚟。我好似我出街都習慣咩？我反而我出街好習慣咩？電好習慣。大家手翻翻電腦興奮啊！我哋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冇咁大。當然我都不嬲都秉承住細聲啲嘅習慣。但係有時講到興氣都係唔記得。諗起都臭鬼。好失敗，突然間覺得做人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騷擾到你，唔好意思。翻去啦，翻去啦。大把人影啊，大把人影啊。邊個位啊？應該係差唔多啊。到啊！我據我上次嘅經驗。以我記得就應該，除非啲時間冇人咯。上邊冇乜人。上面呢度冇乜人喎，都要冇乜怪喎，上次冇。上一次有放假啦，冇。呢度冇咁少人嘅，突然間。得一條友。會唔會上去多啲咧？多翻啲。咦，有行家嘞喎，已經好順利哋。守規矩嘅行家，我哋好歡迎。係啦，非常之歡迎嘅，慢慢影啊唔緊要，我哋都係影你嘅啫，我哋唔緊要嘅，我影你，你影我哋唔介意。但係你成日攔住成條馬道，我哋非常介意。但係攔住成條馬，我會用
最佳攝影師就應該我呢次形容佢哋嘅最佳攝影師。啊，講得好講得好。Goodness photographer. Goodness. Goodness photographer。 Goodness photographer. 唔係 goodness 咩 Goodness 啊 ，Goodness。Goodness。一翻去大埔要差幾翻去大中揾人。我仲要去補習埋啫，補埋習幾多幾？你知道9點出到而家29個%，朝頭早9:06。我本身連 WiFi 都唔開過，同埋我個 mon 長時間喺好低嘅光度，個 mon 長時間。唔係我一直係咁咯，但係我開散電咯，因為預咗今日一定用多㗎啦，開散電咯，由朝後開到晚。我不嬲，因為我個 mon 係極低光度。我都係極低光度啦。唔係我好正常喎。同埋我直頭放飛行模式，開飛行模式。好正常喎個 mon。因光調校嘅可以知道。如果有人用到一啲我哋都俾個靚。10個脆啊應該係。呢個係爆脆。爆脆。係啦，爆脆咯咪10個咦，遲都唔開，加多幾條線就開啦呢度。係喎，整緊啲尖沙咀度整緊喎，電車站。整完啦，應該咁樣已經算。你加多嚿嘢就搞掂啦。你插你中柱就得啦，中柱就得啦。係咯，搞掂。你只係爭中柱嘅步驟啊嘛。中柱好咗。插埋去搞掂。過埋大圍隧道，好大家好記啦。大家睇下嗰個。已經轉。而家都係差唔多啫，差唔多啦。我 set 咗廣告添已經。廣角鏡頭。set 到嘅咩？犀利。你知唔 set 㗎？咁 set 㗎嘛，set 到最細。點 set 到最細？同埋你可全景都可以再拍，如果有時間都得。唔知點樣教我其實講真。係咯，影全景咪得咯。有時間。咁一拉搞掂。只不過手疾。set 埋。好，各位手足，最大嘅盛宴即將開始。落山啦，終於都。各位手足，盛宴即將開始，請各位拎起手上武器嚟上。仲記得頭先喺對面。睇下佢哋會唔會入大啦，大呢個感覺。都係大少少先。狩獵嘅盛宴即將開始。狩獵咁熟嘅嘛？咁熟嘅？啊！我求其噏啫喎。好似邊套動畫聽過。我求其噏嘅啫喎，好認真。係咩？好嘅。準備。差唔多啦，3秒後開始。3、2、1，冇人。落翻少少啦，落翻少少應該開始有。我估。Well， 冇人。暫時。唔使暫時應該。呢度有上咗嚟咧。你用字即係用得嘅真係。100零米之後。我睇下嗰個彎位會唔會有人啦。咦，關位有機喎。嗰個有發電，車係咁入嚟。仲有個美田啊，美田嗰陣慢慢兜，慢慢翻嚟嘅。慢慢。算佢好嘢，入嚟。醒目啊嚇 ！Very smart。美田啊，美田先會正呢個係美輝街。美輝街係要停，雖然冇人落車。Bingo 影晒。搞掂，影完。呢幅我冇影啦，我話自己。唔使要，對面就大把。對面就大把。但我識喎。係咪第一批嗰啲嘢？係咪第一批？應該係。第一批啫嘛。係咯。由頭到尾都係嗰一批人一份。屌。細聲啲，維持。唔該維持翻噪音。佢哋又準備跑啦。我發現我部電話係唔可以。1點鐘為止。咁遠。睇下閣下嘅正。1點鐘為止。閣下正面。跟住10點鐘為止。佢哋見到。我諗佢哋就嚟準備足狂奔。但係點解佢哋而家慢慢行咧？未轉燈啊嘛。又係喎，醒目。
佢哋唔係應該知幾點轉燈嘅咩？請維持一下噪音。好。我唔好意思，有啲氣啦。噪音管就係。咦，佢哋好似冇乜諗住。佢哋好似係啦。影晒。人情。呢個我前面路人的事啦。係啦，放心。係因為冇位行先至要行出去嘅。絕對 acceptable。搞掂。唔係好似頭先咁成條路唔知點行嘅真係。美田入邊嘅美田入邊，我肯定。我成部機好興啊！成部機好興。呢個隔離好大。大8號嚟㗎。冇，你望上面我嗰時睇個 booking 都準備出。好似6加大8號好似係。以我知嘅 information 好似6加。有冇問題？咁有問題我哋都仲可以調。但係你部電交喺隔離度，該數。好唔該嘅話，隨時等到星期一再出 booking 嘅話，你真係都唔知咩。我只係咁同你解釋，因為而家未出 booking 嘅話，你夾硬加入去3個，一擺低等星期一先再出 booking 嘅話，到時更加麻煩。就係美林。但係佢口頭上先有3站就兜入去。批咗你後當頭前批當佢作出。就太多成功爭取啦呢度。牙仔頭請我都唔知啊嘛。呢個係呢個好似係。非常經典嘅，大家可以講。當一個不落嘅我上面。有個。雖然遠距離遠咗啲，我哋就。但係都清楚所以我哋行到去嗰邊你影晒㗎啦，睇得清楚嗰啲啊。人樣睇唔到，但係起碼人數鎖到。係啦，冇錯，唔該。起碼你放大少少就係有人數。係啦，人樣就好頻繁。我就錄嘅啫。今晚氣象版等我鋪晒上嚟。人樣咧，其實我唔介意嘅，人樣我就唔介意，反正都冇得等上巴嗰邊巴段嗰度。反正俾人，冚得爽啊！都唔係我想㗎啦。爽我上次啲900億山嘅。點你話知道咩？要出係 UA 嘅。嚟請留意右手邊。右手邊。天空之冇覆過啊！我打廣賓小隊咧。冇問題，影晒。好，都係嗰句後邊80分貝以下。80分冇大啦已經。係啦，一架未嚟都已經90啦。好60，我抽改下60玩嘢。一架未嚟奧運比我已經超過70分貝，正常車速之下。廣賓小隊去咗邊啊？啱啱嗰隊咯。啱啱小隊去咗邊？啱啱嗰隊咯。喺後邊。唔諗住影啦，睇嚟佢哋諗住報前面嗰架話。呢班肯定。呢班佢呢前邊係右轉左轉㗎啦。呢班肯定校友啦，肯定係校友啦。我每乘客自己有嚟嘅。都 OK 喎呢一班。喂，今晚你 online 啊？我盡量啦，因為我手機 online 嘅就頂到，因為冇所謂啊。好難完全即係用腦 online 其實。Well, nothing happened. 呢個字讀不入。好，美林01分。啊，咦？唔似喎。我都係手機按咗你睇。咩？去過桃園區。兩個。我都係應該係落2個。OK 喎，咁樣個時間都唔錯。唔錯㗎。美林係落咗2個度，大概。講緊而家先1個鐘。多鬆啲咧，1個鐘。疏少少咯，係咯。多啲啲，因為13.58，1.58分。佢官方就77啊嘛，係嘛？哇！你睇下。哇！分少佢突擊中。報定嗰部大8號啊！放心，因為已經有啲獵人取代咗我哋嘅位置，我其他獵人取代我哋嘅位置。前面嗰班人車頭又係我哋同行家嚟嘅車頭。我知。
咦，又壞喎，前面記唔記得？我期待住嗰度嗰班人。哦，你記唔記得啫？我記得。喂，等可能架車會上橋㗎嘛，影下都好喎。 OK，係佢都不過，想叫嘅係佢都不過。嚇！又嗰班人落咗嚟啦。睇下佢哋係咪仲喺嗰度？你話你諗下。影下呢架先，雖然唔知咩車牌。同學，你要睇後邊咪知咯。朋友，喺我哋班 HP。係咯。只要你遵守交通規則，唔會阻到其他人。你話我班友咗係咪841，我望。雖然有啲難，我應該俾人烹走晒啦。係啦，已經好順利咁就。我哋應該係最後嗰幾架車嚟嘅，影大圍街跌04分。我個標03喎。我標係我睇手錶，我睇手機。好啊，你話我睇手機度記錄。永遠都係。落咗，暫時攞3個。但係其實我懷疑佢會唔會真係冇派出8架，其實會唔會？因為你而家咁快嘅時間，仲有啲車得2架，得1架2架啲車有，會唔會唔派足佢啫？派7架就算。依家係標準13、25架，260咩？標準試下一次啊！8路邊今日停咯，好嘛？咩啊？一早係咪琴日咪就係用呢架嚟取替啊嘛，呢啲車嚟取替啊嘛，一早講咗啦，其實。你叫條8路如果你做乜啫？點解會等新牌啦？哦。如果唔係點咁嗰班狗多人？出去晒邊啊？狗。好似有啲嘢掉咗之後原續翻喺呢一度，掉咗之後原續喺度。圍鐵。我今日大圍嘅出發點就喺度。咩？我今日喺大圍嘅出發點就喺度。因為為咗方便本身，我係搭港鐵喺大圍。港鐵啲廁所不知幾好。最好今日或者聽日啦。出現咗疑似。因為如果唔係，屌係死邊法啦！佢最後兩位疑似學家。係啊，屌你兩尾真係係喎，佢炮追小巴。嗰位肯定。係啊。好，06分。都係咁啦，閪咯，屌佢咁尾。好似冇人攞。所以如果譬如佢聽日機會到咁講咧，你星期一咧。啊！你有冇聽過個咩？你也可以讓座嗰個？係啊。嗰個步驟。你也可以讓座。好低能啊嘛。咩啊？好低能。喂！又嚟啦！家都好少見喎，真係。講真真係第一次見我冇教暗嗰啲，佢哋要收手。氣象都好少啦，氣象得1個而家，好似有一個。係咯，大家機會見到個問題多正巴士咪真係買少見少嘅存在。今日咯佢。應該會越嚟越多咯，短未來。係咯。點解咧？我覺得越嚟越多巴馬女性喎。女性少。唔係女性應該會開始多嘅，即係會多少少咯，即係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咯。因為女性不嬲係機械白痴啊嘛。係。咁但係你而家諗下，有好多機械，即係你做機械。咩年資費事唔見？又係。我試過唔見啦，我試過唔見1次啦已經。我上次唔見嘢係唔見咗把聲。我上次唔見。佢一架4頭嘅103。差唔多原件都有行家。我上次我試過直頭銀包唔見，不過我銀包好少錢。
跟住之後靠我張學生證咯，跟住又 call 我學校，哇！我學校有咁 call 好我哋。嘅。咩啊？衰隻豬啫嘛。好稀有㗎啦，已經好稀有。邊度邊啊？咩啊？邊度邊啊？啱啱強安佢做乜？搞乜鬼？今晚等你個 report 咯，今晚去香港等你個 report。我都等簡單嘅你啊 report 就好快嘅，但係要寫文咧，我諗大概我諗都要最快聽日晏晝。冇所謂。寫文嘅話，我 PM 提你咯，PM 揾你啊。原來今日先第一次見到70X 嘅真人啫，我都係。我都係第一次見祖兒。兩位都係第一次見。係啊。又有乜事咩啊？對面。邊度我睇？另一部 R2。哦。R2 1317。RE 即係咩啊 ？RE。RE 1317。哦，影過啦，係頭先係喺呢部之前開嘅另一部車嚟，應該單咗嚟做下專。O.K. 新材專。哦，單。有乜事？今晚見你有乜事？好彩搭呢班車就好彩我決定加入。我原本呢個時間已經去咗補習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攞幾多個？嗰個補幾多個？2個。加一減二。我淨係問親有咩好嘅 background music 啊？你答下。我想費事出人聲。揾啲激進啲嘅啦。咩激進啲啊？喺嗰段先激進配搭下個班配搭下嗰班極品嘅舞有咩 background music 真唔聽？咁鬼！又嚟啦！對面。超長距離車，超長距離拍攝喎，你點做到啊？嗰班上車啊嘛，但係上車嗰度冇罩喎。純入嘅啫，佢哋。超長距離嘅喎，你點樣影啊？點影？兜過嚟咪影咯。呢度已經最街距離呢度已經係。但係係啊，不過我諗呢擺肯定都打到110，佢哋嘅鏡打到110。唔得，我部機都唔得。佢哋嘅鏡應該打到110。唔係啊。佢哋嘅鏡啊，打底應該110，唔係點樣咁遠距離精準咁影到啊？哇！真係估唔到真係。數一數大概都100米啦，大概100米。好轉彎喎。影咗。大概都喂幾速馬喎有？架打支車就師傅會響佢安嘅，架打支。得。咩啊？呢度冇人喎。哦。你都上次咪搭呢架咯，嗱後面發後邊跟你。佢哋係點樣做到咁長距離嘅攝影？好難買咩啲裝備？唔係嘅，只不過好貴，係嘛？以中學生嘅基準嚟講唔係平。幾錢到啊？講緊一支 OK 嘅110，我諗都7、8千 at least。成人都買唔起啦。都勉強。買得起嘅，你儲幾個月錢。雖然我都有幾個。至得嘅，落咗2個。雖然我都有幾個玩開攝影嘅同學，佢哋係真係同屋企有好多高科技裝備。A3，唔係 A2應該叫。應該翻到嚟應該好多人迎接嘅。係咯。85B，今日撞到個居民先同班居民講喺85B嘅問題。85B 有咩問題啊？一直多第二可能要取消。咁純粹人要出得好睇啊！我唔知佢哋點諗，我因為個區議員收到風話，我撚要，又嚟一次極長距離啦。邊度啊？哦。喂，真係好。邊度啊？
嗰度啊，大圍維修中心。哦，嗰堆啊，5、6個人樣。大圍維修中心。睇下，嗰班。極長距離。右手嗰班啊？係。全裝，影晒。雖然用嗰啲。極長距離，真係。雖然有區型點紅喺呢啲位。最壯觀嘅總站。係一定啦，然後顯羊樓蛋尾喎，唔壯觀啊！最後係尾二嘅顯羊樓。我12點已經睇到有人喺香港已經見到有人出 post 報告有12點零喺顯景食晏嗰陣，已經見到有人出 post 話香港啊？係。我陣間翻香島追，翻香島係追。邊個？係邊個？邊個版啊？係花版咯。已經見到有人出 post 話有龍躉，龍躉出沒。哦，我都見到啦。好，今次呢度。呢個啊嘛。呢個係呢度。呢個啊嘛。合錯。嗱，你要睇啱啱呢度。我啱啱先發完貼喺度。咁呢度幾多個？數唔到，至少不過其實上近尾站其實3個，至少3個。At least 3。然後顯定可以唔使理，因為全部都會落㗎啦。已經極多人回應啦。然後咧，我可以預計到嗰度應該打底有3地，睇下有4點咯。打咗一堆嘢留下，你先慢慢搬落去啦。我突然間翻去鋪啲證據上去先。我同你夾，你幾點翻到去啊？幾點？我呢度翻去大概計埋換衫應該9個字，計埋換衫。9個字。咁我都翻去 standby 啦，我等你真係。用 PM 聯絡啦。好啊。我翻就可能會執少少上，執少少。行家。各位，呢班奉公守法嘅我唔買，其實。都咁大個，有啲行家咁大個嘅。落客啦，係咯。好，記住唔好。